大家平時搭的士會唔會同司機吹下水？但係有一次，我竟然聽到一個令我而家仲記得嘅故事。我唔知係真定假，不過講呢個故事嘅人唔係網民，而係我當日搭嗰個的士嘅司機。有一次，我喺商場搭的士返屋企，開車冇幾耐，司機突然間問我：頭先嗰個阿婆呢？我當時呆一呆，心諗咩阿婆啊？我第一個反應真係以為撞鬼，因為我上車嗰陣根本冇留意附近有咩人。跟住講講下，原來係我等緊車嘅時候，企喺我隔籬嗰個阿婆。我即刻鬆一口氣，同佢講：佢唔係同我一齊噶，只係一齊等的士啫。跟住我話：嚇死人咩？我以為你話見到啲咩我見唔到嘅嘢。估唔到，因為呢句話反而令到司機開始講佢自己嘅親身經歷。佢話其實以前佢根本唔信有鬼，亦都唔驚，所以一直揸夜更。直到有一次，佢揸車經過面對一間清真寺嘅附近，突然見到路邊有一個女人包住黑色頭巾，伸手截車。因為架車已經駛過咗，佢諗住不如掉頭返去接返去。於是望一望個倒後鏡，點知原本企喺路邊嘅女人竟然消失咗。佢心諗冇理由咁快㗎，佢當時心裏面已經覺得有啲唔妥，於是冇再掉頭。之後佢去附近一個攤檔買宵夜，同檔主講開頭先嘅事。點知檔主一聽完一啲都唔驚，反而即刻同佢講：半夜經過嗰條路，如果有人截車，千祈唔好停啊！司機問佢點解，檔主就話：好多司機都見過，成條路都係，夜晚經常有人會遇到。個司機話由嗰晚開始佢就冇再揸夜更，通常未天黑或者入黑冇幾耐佢就收工。究竟司機見到嘅只係一個剛好離開咗嘅路人，定係真係遇到一啲無法解釋嘅事？我當然冇辦法證實。不過呢個故事唔係網上睇返嚟，而係我搭的士時由個的士司機親自講俾我聽。你哋又信唔信呢？如果你都喺泰國聽過咩都市傳說，歡迎留言分享。